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！嚟到咧7月25號啦，咁9點16分啦，而家咁啊，期指咧就係競價盤開咗出嚟咯噃，咁啊218孖5咧就低開啦嚇，110點嘅，咁啊而家嚟繼續咧就向下沉底嘅，咁啊曾經掂一掂21872就好快回落21826，咁啊而家做緊21833啊，咁啊跌128點咁樣，咁啊睇到咧嗰個恆指方面咧，亦都咧係而家暫時係評估點數咧跌110幾點嘅。咁即係話咧個期指跌幅咧係大過恒指嘅。咁好啦，就嚟講咧，琴日嚟講都同大家提過啦，計數盤隨時出現啦，咁就個市況向下機會係大嘅。咁雖然咧琴日嚟講頂住收市嘅時候頂住，但係咧今日嚟講終於頂唔住啦。咁啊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咧臨近結算，大戶嚟講咧成手淡倉啊，咁咧佢一定要咧係計數咁啊，變咗嚟成手。好倉啊，對唔住啊，咁啊一定要計數嘅時候咧，就要沽出啲好倉咧，就向下咧嘅時候咧，就係順便咧就獲利啦。咁啊一獲利嘅時候個指數拖低，咁之後再上翻下回分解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同大家要講下個圖表啊，咁啊在下私人醒啊，咁啊醒財網嘅特派評論員 sysfanclub.com。咁啊詳盡剖析咧，一定要睇文章，但係短即係普通嘅分析咧，即係話係。未必到肉嘅圖表呢，就係大家要可以喺呢個時段睇到嘅。咁好啦，打開咗個圖呢，恆指方面我打開小時圖，咁啊同大家睇翻呢，其實嗰個小時圖嗰個上升楔形通道啊嚇，咁啊其實起步就係2019嘅。咁啊如果你唔信，同大家睇翻啦。19426喺呢度啊，變咗呢，佢低咗嘅時候呢，係延續唔到呢個上升嘅，直至到去到2019再上翻去咧21522咧，就形成一個上下嘅通道啦。咁啊呢個通道咧一路收窄緊咧，所以咧佢就唔係平衡嘅。咁啊變咗嚟講咧，就係一個上升嘅楔形。咁而家嚟講咧，翻去近啲睇啦。咁呢個楔形通道咧一路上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嚟到最近嚟講係去到21964啦。咁就係。即係前日嚟講嘅收市價啦，咁但係咧，琴日嚟講就已經開始差唔多掂到呢條線就回落嚟啦，咁啊上翻去啦，最後亦都咧上翻去21986呢啲位，咁但係咧要注意一樣嘢咧，其實喺呢個通道裏邊咧，佢個中間即係嗰個保利加通道呢度咧，其實已經係收窄緊啦，咁就呢一個中間位咧向上移係好事，但係咧今日如果低開咧，係令到佢咧好接近呢個中間位咧，咁到其時咧就有機會向下沉底啦。咁我覺得咧都由於通道嗰個底部咧喺呢度啊，上升楔形嘅通道，咁即係話佢係高過呢個保利加通道嘅底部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估計佢嘅調整咧喺保利加通道個中間位啦，同埋呢個保利加通道個底位咧個中間度啦，大概21633度呢位咧。就係會即係停咗啦。咁啊，如果能夠去到跌穿呢個陽燭嘅底部咧，最好啦。咁啊，呢個陽燭嘅底部咧就係21517啊。咁啊，跌穿一點咧都叫跌穿啦。跌穿咗之後咧就補翻呢一個上升裂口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裂口理論就係講咧一個上升裂口咧，如果唔係一個runaway gap 啊。咁嘅時候咧，即係一啲即係改變方向嘅裂口咧，其實會消耗裂口嚟講，通常都會補翻咁，補翻咧就有補給嘅作用啦，亦都俾啲未上車嘅時候上埋一齊就齊上去啦。咁呢啲就係即係正常咁，所以咧我睇咧，如果能夠後抽嚟講，最殘酷就跌穿21500啦，咁令到啲牛證咧都輸嘅。咁啊21495又如何咧？咁所以我睇21495同21633之間咧，就係今次咧見頂回落咗之後，再紮馬上嘅嗰個呢個橋頭堡嚟嘅。咁係咪咁咧？遲啲先知。而家翻嚟先睇個市啦。咁啊，恆指方面開咗出嚟啦。咁啊21872跌96點啦。期指好明顯改善咗喎。咁啊由呢個低位咧21826啊，抽翻上21886咁啊，所以咧。係一個健康調整嚟嘅，咁啊當然咧健康調整可以陰乾㗎嘛，咁可以陰幾日，咁所以咧落翻去21500啊都不足為奇。咁啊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就
要睇翻咧，亦都係內地啦，因為內地如果唔好嘅都係乜都係假嘅咁，同埋成交方面咧，琴日嚟講縮咗，今日會唔會跌市亦都係成交大咧，令到沽壓即係表示沽壓好大咧，都要睇嘅。咁啊講到呢度咧，同大家講聲拜拜，聽日再傾過。